好，咁我依家要教嘅咧就係呢個下手嘅開波。咁首先咧，下手開波，我哋要留意嘅嘢咧就係我哋嘅右手咧要绷直啦，咁左手咧就係負責我哋拋波嘅。咁我哋打嘅，咁我哋拳頭咧就會握實嘅右手。咁我哋打嘅位置咧就喺右下角啦。因為如果你淨係咁樣90度嘅話咧，個波可能係咁樣平出去啦。咁如果我哋打呢個右下角嘅話咧，就可以有呢個拋物線咯。同埋我哋打嘅時候咧，可能要留意下我哋打嘅位置，即係佢拋波完之後咧，佢咁樣放落嚟嘅時候咧，跟住我哋同時真係要瞄準呢個位啦。同埋我哋打嘅時候咧，可能係一個小臂就會放鬆啲，跟住咧我哋個人側身企啦，跟住咧我哋轉動嘅時候咧係成個身咁轉到我哋手臂咁打出去咯。咁我而家示範下先，好。示範少少，好，好啊，側身企，係唔錯。咁呢邊又拋波啦，係，好，差唔多都有到，咁就係，好 OK，我覺得真係做得幾好啊！即係你都有做晒我頭先講嘅嘢啦，個人側身企啦，跟住咧係打個波嘅下邊嘅45度角，同埋你係真係咁樣轉到身，做到晒嗰啲嘢，好。